嚟呢度做咩啊？你話？啊，緊 Sir，屙尿啊？唔係啊，縮腳，呀，縮腳啊！喂，縮腳啊你有冇搞錯啊，嬸啊？呢度男廁嚟㗎，亂入嚟。我做咗幾十年啦，不嬲都咁拖地噶啦，喺度趌頭趌勢，唔好阻住阿姐做嘢啊！行開行開，咩大蛇小蛇我未見過啊！屌！喂，緊 Sir，你而家冇用我啊？唔好同石婆拗啊！如果惹起佢把火啊，真係好唔掂㗎。咩料啫？佢係人間碩果僅存嘅70歲老處女，如果挑起佢70年嘅欲火啊，嘿，全香港嘅差佬都搞佢唔掂啊！